我而家係14歲啦，我嘅名係叫 Kingsley 啦。雖然我有參加英文補習啦，或者係其他嘅英文活動啦，我都覺得我自己嘅英文嘅説話能力，即係同外國人嘅溝通能力唔係好好。我有時即係俾人問到個問題，我都會窒下，或者可以趁機去學識一啲新嘅單詞啦，或者新嘅作文技巧喺學校係冇學到嘅。呢幾年以嚟，呢幾個星期以嚟呢，我都有做 research 啦。有關於英國大學嗰邊啦，因為 EF， 咁我揀到劍橋嘅原因呢，就係第一呢，呢個劍橋有一個悠久嘅歷史啦，都有唔同嘅精英喺嗰度出嚟啦，都係劍橋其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咯。有一點最重要就係佢哋有一個好好嘅學習氛圍啊，就係第一日嘅 capture the flag 啦，基本上就係有兩個 groups 啦，搶對方嘅 flag 呢，跟住就將呢個旗呢擺翻去自己嘅營啦。咁我就可以藉呢個活動咧，去認識下唔同嘅同學啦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去參觀大英博物館啦。佢除咗英國嘅文物之外咧，都有全世界唔同嘅文物一齊擺咗喺呢個咁大嘅museum裏面，可以藉此俾我學到啦，即係大英博物館咧可以增加我歷史嘅能力，想 improve 我嘅英文能力啦，想增強我嘅英文説話能力啦，可以認識唔同嘅朋友啦，同佢哋 keep in contact 啦。唔該晒。